咁多位大家好，今日關於呢個黃芪黨參豆漿溝燕麥呢，我就覺得燕麥嘅味道係搶過黃芪黨參嗰個味。咁呢，佢就比較甜，我覺得係好鬼死甜嗰隻。因為我唔夠150ml水，可能因為佢150ml水呢個杯呢，其實都係200幾 ml 啫。咁我飲落去呢，係好撚甜嗰隻。講笑啫，應該唔係好甜，大概係半糖到咯，半糖至係咯，半糖到左右咯。不過飲開無糖嘅嘛，我真係珍珠蛋炒蛋換開無糖，都係少少甜，我覺得都係。咁呢個芝麻我都食過，都好幾好食嘅。唔知點解係咪食多呢啲嘢咧？我本身我頭髮我體質係咁樣咧，我頭髮特別咧黑色啲嘅，即係會比較睇落去咧 sharp 醒啲咁樣感覺，即係有少少係咪食得太多黑芝麻？應該唔關事，可能我天生體質係咁，我一直用洗髮露嘅問題，就咁解。